做差咗咧，會俾人哋彈劾嘅。我係石龍人，呢間鋪做咗12年，食材料肯定係真材實料嚟噶啦，因為都係本地人熟客嚟嘅。招牌就杭州首創第一家嘅魚骨米粉。我湯底有豬骨啊、魷魚啊，魚骨就用專門訂嘅鯇魚骨嚟嘅，好大條嘅。我薑水咧就更了不起啦，因為薑水從來都未曾俾人彈劾過嘅。有雞、豬橫脷、有豬肝瘦肉、有煎蛋，料就足嘅。依家人食嘢好刁噶，一入嘴就知噶啦。我啲牛肉米60蚊一斤，我都放8片落去，有牛肉味仲要彈牙，買17蚊個，都係好味嘅，賺啲錢揾翻2餐咁樣咯。